家好，係咪好唔同感覺咧？睇慣我雪地羽絨咧，係啊，冰火啊係，跟住咧嚟到咧係晚裝啦，係我哋一個係晚裝嘅街拍小直播，咁咧同大家介紹下先，我哋最新款唔係最新翻嘅晚裝，好啦，嗱全身係咁樣嘅，咁咧佢係個裙唔係好長啦，就適合啲乜嘢啦？你哋去 event 啦，咁咧同埋咧嗱，佢冇乜點拖尾㗎，咁咧好方便咧係走動啦，好方便走動，好方便走動。係啦，咁咧同埋咧今次咧嘅晚裝咧，因為送正要求，喂敏儀，我唔記得邊個問我有冇袖啦。嗱呢一個咧係有袖嘅，遮到手臂嘅，唔係一定係 low cut 嘅。咁啊，我哋一陸續咧，大家見我嘅入貨方式咧，都係好多款嘅，係。咁一路只不過喺度做緊出嚟啦，有啲訂翻嚟啦，係。咁係銀色嘅閃片嘅，銀色閃片。如果大家好中意呢個款咧，其實我考慮會做其他色嘅，譬如金、乜金嗰啲。咁咧同埋咧，大家會覺得其實我唔算瘦㗎嚇。大家就會覺得死啦！啲晚裝有冇 size 分定啦？嗱，有啲咧我哋特登咧有啲大啲嘅，同埋咧我哋可以咧暫時我哋咧新張營業啦，即係要摸索大家嘅尺寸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改衫嘅，不過改衫我哋就因為我哋租呢啲裙其實好平啊，1000零蚊。咁改衫咧就唔包改衫嘅，因為如果我包晒改，因為有啲人根本唔需要改，我就唔想全部 mark up 晒有改衫嘅價錢喺裏面咧。咁即係有啲對唔使改衫，唔使改衫俾你平啲啊嘛。因為呢啲其實講真，你一次性你唔會儲噶，因為咧你下一次 Hello Fanny 係啊。嗱，我力保不失啊！嗰個妝容，你諗下，我咁樣我喺機場咁樣瞓咗一日，係冇得落妝，我全靠你個 mask 啦，係打底至打靚，係一路咁樣 OK 啊，就係。跟住咧，大家嘅 size 咧係唔使怕嘅，因為可以改啦。咁我就唔想全部頭先講咗啦，我唔想全部加改衫錢落去，因為有啲真係譬如我嚟租衫，其實就我哋有幾多人係唔使改㗎？其實，但係我哋要改，其實我哋比例係幾多要改㗎？其實啲衫係，我哋一半係唔使，咁啊 S 我哋嗰啲都唔使改㗎，嗰啲偏緊係，咁一半咧係唔使改，所以我就覺得咁樣可以慳啲啦，係啊，咁咧唔使驚嘅，衫可以改 size， 同埋咧呢件咧我哋會做大啲，因為適合咧，譬如有啲我啲客咧跟住我長大啦，係。咁咧有啲係要嫁女㗎啦，係有嫁女嗰啲咧，咁你唔想着好傳統嗰啲媽媽衫咧，咁呢個都好靚嘅，呢個係好靚，係啦，傳統嘅媽媽衫，咁呢個係唔使做媽媽都着得嘅，係咁啊嘛，我啲客全部都好有品味，好靚㗎嘛，係，咁好啦，仲有咧就係咧，我哋咧幫你諗埋小手袋，咁呢個咧有牌子㗎嚇。咁我哋租埋手袋啦，因為譬如啦呢啲衫啦，太太們都啱，係啦，靚太們都啱啦。咁咧就嗱手袋幫你揀埋啦，係，因為我哋一路我哋會有好多配套啦，係可以租幾百蚊嘅啫。嗰啲手袋其實咧，我知大家平時會好中意買愛馬仔啊、Chanel 嗰啲啦，係。咁咧其實呢晚裝袋咧，其實真係用嘅機會率唔高啦。咁我哋幫你諗埋啦，係咁我哋幾百蚊咧，總之我哋租衫加幾百蚊就可以租到啦，係咁同埋咧俾個優惠大家。如果咧你公開分享而家呢個 live，咁咧我哋有首飾租，我啲首飾係好靚噶，係全部都係施華洛噶，係咁咧。如果你公開分享我哋嘅 live 啦，咁你我哋租晚裝咧，我會包公開分享，咁咧就可以咧，我哋會免費借一套，唔係一組首飾啦，因為一套係頸鏈連埋耳環同埋手鏈嘛。咁咧，如果你公開分享，我哋會即係呢個好似租到300蚊一對咁啊。我哋就你公開分享，我哋就 free 俾你咯。如果我哋度租衫嗰度係咁啊，同埋咧我哋手鏈啊，手鏈咧，我想講咧，我有手鏈咧，我又係真係鑽石，因為我有買過噶嘛，係同埋呢個係施華洛嘅，好靚嘅質素。因為咧，譬如我好似今日去我而家喺澳門啦。咁你唔會想帶咁多，或者你有時去其他地方飲啦，同埋你唔想帶咁多珠寶啦，因為唔喺香港。咁
咁咧過關又驚麻煩，咁咧其實咧我哋呢啲咧都好靚好閃嘅係。其實我想講台慶咧好多都係用佢嘅係。好啦，咁呢個小包包啦都係租幾百蚊啦，幫你配晒㗎啦。係啦，如果即係如果受歡迎嘅話咧，其實我諗緊鞋㗎係。鞋咧大家都好中意我啲鞋係咪？我啲鞋係冇得賣㗎啦，而家係啦。咁咧，但係呢度係冇得賣嘅。但係如果大家好，即係我哋晚裝好受歡迎嘅話咧，咁我聯絡緊係個專係做晚裝嘅鞋廠啦。係因為其實我以前結婚個鞋都係揾佢做㗎係。我唔知原來我係識佢㗎而家。咁咧，但係佢有個數量嘅，咁我會可能唔多嗱。咁晚裝鞋就唔多款啦。即係如果我會揀我本身自己有嘅鞋改一啲，咁有意着俾大家，因為咧你去得 event 嗰啲咧，行成日嗰啲咧都唔想好新靚得嚟都要好行啦，係啦，咁咧呢個我哋都準備咗差唔多接近20套新衫咁樣影俾大家睇嘅係。咁因為年尾好多 event 嗰啲揾去啦，咁Andy Dinner 咁咧都可以揾我哋嘅，都係我哋全部都係。新張期內非常優惠，全部都係千零蚊，仲要免試新費啊！免試新費係啦，咁你見到好靚嘅，遮到手臂，遮到手臂。我唔記得上次邊個係咁問我，有冇啲冇咁性感㗎？係有㗎，不過未翻晒啫，未翻晒。咁咧同埋咧我會留喺度1個星期嘅，我會影2日晚裝之後到時裝㗎啦，係啊。咁咧大家要拭目以待啦。同埋咧就仲有啲乜嘢咧？就係咁有乜嘢咧？就係啦。有乜嘢就揾 Connie 啦，係啦，多謝你啊 Mandy， 係啦，我哋有性感又唔係咁性感嘅都有，呢個遮到手臂，係啦，遮到手臂，同埋啲好靚嘅。好啦，咁咧如果晚裝咧揾我哋啦，晚裝唔係成日有機會着噶嘛，係，所以咧嗱我哋又呢個係我哋嘅興趣嚟嘅係，咁但係有需要起上嚟咧，你係好難揾到靚嘅出邊。係啦，又同埋咧，我覺得你唔使買啦，又要嘥地方擺，係咪先？呢啲着一次又唔會儲嘅，你留翻啲錢嚟同我買時裝啦，係。咁咧留意我哋啱啱去完北海，我啱啱去完北海道啦，影嗰啲羽絨嗰啲啦，3間門市都現貨，我知道好多聖誕啊、除夕啊嗰啲出國啦，係啦，咁你可以嚟門市買嘅。咁咧係啊，多謝晒大家支持，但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係。係啦，咁好方便行路㗎，唔使驚棘腳啊！好啦，咁我哋繼續換下一套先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